大家好，我係 Pro 76嘅小新啦。今日嚟到我哋 studio 咧，就係呢一個 Sennheiser 嘅頭戴式耳機，一個 close back 嘅耳機啊，就係 HD620S 啊。呢一隻耳機咧就啱啱推出冇幾耐嘅啫。咁我哋之前咧都有玩過佢嘅660S咧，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咁今次呢一個就係封閉式，啱晒我。咁啊，依家咧就同大家咧開箱實試一下咧。好啦，未同大家開箱之前，睇下大家訂我哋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啊！咁啊，有啲咩就可以即時就通知到你嘅。Sennheiser 嘅一個設計，咁啊基本上咧就係以灰色同埋藍色嚟做主調嘅。而家咧 Sennheiser 嘅 consumer 部分咧就已經賣咗俾瑞士公司 Sonova 啦。咁但係咧都表明咗，其實佢哋除咗係貫徹翻佢哋以前一貫嘅作風之外咧，反而係會投入更加多嘅資源去做一啲更加好嘅質素同埋更加發燒嘅產品啊！而呢一隻620S 咧就會係其中一隻嚟㗎啦。咁我哋見到咧佢外觀咧其實就新款咗、型仔咗嘅。呢個盒上邊我哋會見到啦，佢呢個設計咧都係有少少嘅傾斜角度，讓大家就算係聽呢一個 close back 嘅耳機都好啦，你都會有感覺到咧有一對喇叭喺你面前咁嘅感覺啊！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佢嗰個聲學設計都係有少少角度嚟去就翻咧類似一個聽屋企嘅音響嘅效果嘅。咁首先咧一開出嚟咧，我哋就會見到一條1.8米嘅耳機線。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插落隻耳機度嘅，有一個鎖仔㗎嚇。另外一端咧就會係一個6.3嘅插啊。咁但係呢個6.3嘅插咧其實係一個 converter 嚟嘅。咁佢入邊咧都係一個3.5mm 嘅耳機線頭啊。好簡單地咧，就用一個耳機袋就包裹住隻620S 啫喎。望落去咧就以為佢係一個PVC 物料嚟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呢一個嘅耳機面咧係一個金屬設計嚟㗎。咁啊稱落去咧，其實隻耳機係輕嘅喎，唔算重嘅喎。咁佢嗰個頭帶咧，同埋呢一個頭帶嘅棉啦，同埋呢個耳棉咧，其實都係用呢一個記憶棉嚟去做設計嘅。咁中間呢一度咧，不嬲Sennheiser耳機都會係有個甩位㗎啦。咁方便翻咧個頭咧就唔使焗住啲氣喺度啊。我哋就會見到入邊就會有一個嘅 signal 寫住 L 同埋 R 嘅。右手邊呢個咧就直頭會寫埋個耳機嘅 model number 添。咁跟住我哋見到咧入邊咧其實就係一個布網嚟嘅。咁啊可以見到咧嗰個單元嘅結構㗎，都幾盞鬼啊！咁而耳機嘅頭帶咧就亦都有一個有段式嘅頭帶調校位置嘅，咁都可以校到幾闊㗎喎。嗱，我覺得佢個耳罩好大啊，同埋咧呢一個嘅彈力咧 so far 咧都幾實淨嘅，唔知會唔會有啲夾頭嘅感覺啦。咦？但係戴上頭咧個感覺就唔夾頭㗎喎，因為可能佢嗰個耳棉咧夠鬆軟啊，咁所以戴咗落去咧其實佢又輕啦，咁變相咧戴咗落去嘅時候個感覺就唔會好有壓迫感，同埋咧就唔會感覺到有墜力嘅感覺嘅。跟住仲有本Quick Guide，就一個快速嘅介紹，咁就係咁多啦。嗱，咁整體嚟講咧，我覺得咧成個620S 咧就冇乜特別，唯獨是咧佢係搞笑地咧就有個耳機袋，就冇咗個盒啊。咁呢 part 咧，我覺得有少少特別嘅。好啦，咁啊基本上咧開箱嘅位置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不如同大家咧就講下呢一個 HD620S 嘅技術規格，跟住同大家咧就用黑磚同埋呢個 Vaulx嘅 V226啊。呢個耳擴咧嚟去試下咧呢一隻耳機嘅真身先，話晒佢都成150盎咁難推啊嘛。Sennheiser HD620S 頭戴式耳機咧係一隻42mm 嘅動圈單元耳機嚟嘅，係一個封閉式嘅耳機啦。響應頻率方面咧係由6個赫茲至到30 kHz 㗎。靈敏度方面咧就係110個 dB。左擴咧就係150盎，耳機嘅外殼咧就係金屬嚟㗎，咁啊而內部咧就設有鋼板，咁以特定嘅角度傾斜咧嚟去做翻呢一個嘅聲場效果㗎。官方定價咧就係3099蚊嘅。亦可以選購1.2米嘅短版耳機線啊，同埋呢一個4.4mm嘅平衡耳機線㗎。呢一隻耳機線咧標準配置咧就係一個3.5同埋呢個6.35mm嘅耳機線頭啦。咁但係咧其實亦都可以咧另外加購買埋呢個4.4mm嘅喎。咁啊今次嚟去實試咧，想試盡呢一個耳機嘅效果咧，我當然係揾翻條4.4mm嘅一個耳機線啦。嗱，咁耳機嘅底部咧，其實就有個插線位嘅，咁咧就係一個有扣嘅插位嚟㗎，咁所以大家吉咗落去之後咧，記得扭一扭鎖實佢啦。咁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就先攞黑磚 Sony 嘅黑磚2代咧嚟去試一試，由佢嚟自己去推呢隻耳機係咩效果。因為咧呢隻耳機本身嗰個 spec 都寫到150盎啊嘛，直觀都會覺得會唔會好難推咧？咁因為佢仲要有埋手機線喎，咁手機線
其實用手機直推究竟又係咩一回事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啲即係想知道究竟個效果係點咯。自己嘅 DAP 上面咧，其實就有啲歌嘅。咁我先揾嚟傻炮啊，呢一個 DSD 2.8嘅主題曲先。而家去到96咧，基本上就已經逼到個音場出嚟喎。咁因為咧佢 saxophone 啦，加埋佢個鼓咧，其實都已經開始營造到有一個氣氛喺度啦。嗰個音場有少少係喺我前邊呢一個位嘅，即係啱啱好圍住我個頭咁樣樣，圍住我個前邊嘅前場位嘅。同埋我幾中意佢咧，係嗰個 saxophone 加嗰個查查聲咧，個分離度係做得好清楚。嗱，隻耳機啱啱開，都可以俾到個音場同埋一個聲音定位俾我咧，咁即係本身隻耳機出嚟嗰個質素都已經有翻咁上下先啦。咁但係咧，用到呢一個咁大嘅動圈單元咧，其實如果要真係煲透佢或者真係發揮到嘅話咧，其實100幾十個鐘咧就走唔到雞嘅。好，咁啊跟住落嚟咧就揀首人聲多啲嘅歌啦。咁啊近排喺收音機咧就聽翻一首舊歌啊，就係鍾氏兄弟嘅《說不出的未來》。誰話過賽馬不禁跳舞自由？有啲吉他聲咧，本來就唔係好清晰嘅，即係唔係好 highlight 嘅，但係喺呢一隻620S上邊咧，佢係幾 highlight 到出嚟喎，嗰啲節嗰啲聲喎。但係整體嘅音樂感幾好嘅，同埋嗰個聲音係偏暖少少嘅方向嚟嘅喎，但係唔重味精嘅。夏爺把聲咧就 sharp 嘅，同埋咧唔算厚嘅喎，唔係嗰啲好厚嗰啲男磁性嚟嘅喎。啊呢個都估佢唔到喎，以為咁大隻單元通常都會出嚟啲人聲好厚啊，好重低音啊。但係我幾中意咧呢一隻耳機咧，佢係可以好俾你感覺到係有個細細地個台，好似一個酒吧嘅台，佢哋喺你面前唱歌俾你聽嗰種感覺，同埋人聲佢係特別明顯嘅。即係佢一唱歌嘅時候咧，個人聲好似跳出嚟唱俾你聽咁樣。如果喺呢個狀態下咁樣聽咧，其實係已經可以享受到一個好舒服嘅效果，同埋一個好 high res 嘅一個口聲 high res 嘅感覺啊。咁雖然我頭先講話人聲唔係好厚啊成啊，但係佢後邊嗰啲鼓聲啊，後邊嗰啲大提琴嗰啲聲咧，唱出嚟嗰個感覺係厚身肥肥地啊，小肥係幾中意嘅。跟住落嚟咧，我就會用黑專2啦，咁就用 USB DAC 咁啊，俾呢一部 Violetcher 嘅226就做埋解碼、做埋播放嘅。咁咧就直接就試下呢一隻620S咧出嚟嘅效果究竟係點啊？咁啊，聽翻同一首歌，就鍾氏兄弟嘅《說不出的未來》先。誰話過賽馬不禁跳舞自由？嗱，整體咧佢嗰個音色就唔係太大變化啫喎。但係頭先話嗰啲吉他嗰啲濕聲嗰啲聲咧就明顯咗嘅，我覺得係啲琴聲大粒咗咯，同埋個背景係好似比頭先乾淨咗少少嘅。哇！但係佢嗰個即係夏韶聲夏爺把聲嗰個高音係好似有少少好硬啊，但係唔係吉爾嗰隻硬啊，同埋都聽到隻耳機其實仲係可以好有一個空間俾佢再發揮喎。佢打嗰個鼓嘅時候咧，嗰個鼓皮嗰個迅速回彈個感覺咧，喺226推動之下咧，我覺得佢係做得緊緻咗嘅，同埋啲聲音係 firm 啲咯，就唔會有頭先咁樣即係拍咗出嚟輕輕交代咗就算。咁而家交代啲聲音細節啊，交代啲樂器嘅 detail 咧係會豐富咗，同埋係 firm 咗啊成件事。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揾翻頭先傻炮嗰首嚟聽下先。個音場闊咗好多喎，同埋個空間感大咗嘅喎。我是憤怒啊！試下呢個我是憤怒先，咁係一個 DSD 2.8嘅 version 嚟嘅。因為呢隻耳機其實都偏向呢一個中高頻，但係低頻咧就短嘅。咁我就想試下咧，如果喺一個好 rock 嘅情況底下，究竟佢會出啲咩效果先？嗰啲電子吉他嘅聲咧就好到，但係咧就唔會令到你覺得炒耳嘅。
但係家駒把聲咧就比嗰啲高音吉他更加高喎，個高音好犀利喎。So far嚟講咧，到而家為止咧，我都唔覺得呢隻耳機係一隻賣弄低音嘅一個頭戴式耳機嚟喎。佢反而係做好多分析力啊，做好多高頻、中頻嘅細節去俾你，而低頻咧佢就會係即係用一個好快速、好短嘅一個玩法去輸出俾你。咁因為如果要個單元去鬆容嘅話，其實某程度上都需要多50個鐘啦，或者係80個鐘頭，佢先會慢慢開始鬆。佢鬆容嘅時候，啲低音就可以出得好自然啦。試呢隻耳機咧，都試咗 DAP 啦，亦都試咗呢一個耳擴啦。咁我自己覺得咧，佢有個手機嘅插線咧係有啲奇怪嘅，因為咧就咁試已經覺得即係就算係黑專自己推咧，其實佢都唔係話真係好可以即係出到一個好完整嘅聲音。如果用手機就咁推，即係譬如我話用呢個 Sony Xperia One Mark 6咁計啦，咁佢有3.5mm 直出噶嘛。咁但係如果要真正可以發揮到佢嘅聲音質素，同埋可以令到佢啲單元係即係精神嘅話咧，我覺得咧即係有一部力量大少少嘅 DAP， 再或者係一個座台式嘅耳擴，力水充足少少嘅咧，我相信應該係會可以更加令到佢個身價唔止係呢一度咯。如果你用手機嘅播放去聽咧，其實理論上都可能真係聽下歌啊，細細聲 Candle Pop 啊咁樣。咁但係你話如果真係要享受音樂，享受到一個聲音帶俾你嘅 detail 啊，你要enjoy 嗰個 music moment 咧，我覺得就一定要用座台或者係一啲比較大力嘅耳擴會好啲啦。本身呢隻耳機係未有跟呢個4.4mm 嘅耳機線噶嘛，咁所以我都幾建議大家咧就選購多一條4.4嘅耳機線咧，咁可以喺嗰個聲音嘅寧靜度上邊可以做得更加好啊！嗱，咁呢隻620S咧，其實喺嗰個耳機同埋做工上邊咧，都3000幾蚊算係值回票價㗎啦，因為佢個單元咧都係喺呢一個愛爾蘭嘅 Turramura 個廠嗰度咧嚟去生產嘅。佢呢一個嘅做工，再加埋佢嘅耳機嘅機身啦，同埋個外殼咧，其實基本上咧都係做過一啲嘅聲學研究先至可以做得出嚟。咁所以如果可以大家嚟講係想買一隻有質素而且個性價比高嘅有品牌耳機咧，我覺得呢一隻620S 你係值得去試下嘅。咁當然啦，好建議大家咧攞自己嘅 player 去試嘅。咁好啦，咁隻耳機嘅評測就開箱嚟到呢度㗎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咧，就歡迎喺呢個留言下邊咧話翻俾我哋知。咁我咧就隻耳機都會擺多一排嘅。咁如果有啲咩資訊咧，亦都可以咧喺翻我哋嘅 forum 嗰邊咧同大家繼續分享嚇。今日呢一個嘅開箱評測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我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